人生像黑暗內沉睡，人生像斷腰經風吹，經風吹，彷彿似煙消去，難見真理獨流淚。耶穌願寬恕萬重罪，耶穌願替君解空虛，快接受基督捨身的愛，尋着了真盼望，莫疑慮，將一生交在他手裏，拋開往事心顧慮，要立志接受真理，尋着愛此際是良機。耶穌願寬恕萬重罪，耶穌願為你捨身軀，將一生交基督手裏，尋着了真盼望，莫疑慮。頭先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條腰好痛，其實用丹田氣唱歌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唔知，就以為淨係咧腹式呼吸咧就足夠，咁其實唔係嘅。其實除咗腹式呼吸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同時間咧都好需要個腰力咧去 back up 嘅，先至可以咧係做到腹式呼吸嘅。如果我哋唔用腰力去 back up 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嗰個腹式呼吸咧其實係唔夠氣嘅。咁頭先我因為其實我個腰患咧，我近排好痛，係啦，腰患近排好痛。咁同埋我隻手傷咗，其實本身我係想自彈自唱嘅。咁所以頭先我除咗個腰風，但係剛剛咧我就戴翻個腰風，就希望可以令到即係自己條腰嗰個痛楚減低少少。咁所以我就再唱。今次係影住我，咁咧，我睇下，